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查理啦。今集我哋去 Amsterdam 阿姆斯特丹，相機整翻個白酒飲下先。特別介紹今集嘅來賓威仔啊 ！Hello， 轉眼我哋已經到咗阿姆斯特丹機場，轉個靚車啊！咁咧就要搭呢個輕鐵去到酒店啦。咁我發現一個好有趣嘅嘢咧，就係佢哋會將個 customer service 個 counter 擺咗架車裡面㗎，應該係 for 你可以同車長傾下偈啩。其實佢係唔係控制緊架車嘅，應該佢純粹控制閂門嘅啦。Anyway 啊，咁我哋就到咗阿姆斯特丹嘅市中心啦。咁見到啲屋咧都係啲紅磚嘅建築為多，好整齊咁樣。咁呢度就係我哋第一間嘅酒店啦。係啦，我哋係會因為有啲嘢會有第二間酒店嘅。呢間酒店好型嘅係佢有 3D CS 嘅激情對話嘅 box 啊！我哋個酒店都幾市中心同埋近景點嘅，咁所以我哋行呢，就已經可以行到去我哋第一個嘅景點啦，就係 Heineken 喜力啤酒博物館啊！佢前身都係喜力嘅一個啤酒廠嚟嘅。咁而家已經改建成為博物館咯。即刻開始睇下佢究竟會睇啲咩先。咁首先有個光頭嘅哥哥導賞員啊，就同我哋講解下喜力嘅歷史啦。跟住慢慢行呢，仲可以睇到歷代歷朝嘅喜力啤酒樽，有綠色啦，曾經做變過啡色啦。跟住到最尾都係變翻做綠色嘅，你加下黃色衫，又變咗做綠色衫。我最中意係靚姐姐呢一 part 啊！佢介紹翻咧啤酒嘅4大原材料，包括水啦、大麥、啤酒花同埋喜力自家嘅 A 酵母啊！下一間房咧，我哋就進入咗釀酒廠嘅心臟啊！就係佢哋撈同埋煲嗰啲原材料嘅地方。咁呢度有一個好簡而精有型嘅圖表嚟顯示解説究竟成個釀酒過程係點樣啊！咁你仲可以俾錢啊，整翻支客製化嘅啤酒樽啦，亦都有 photo booth 啊！咁呢個就免費可以影幾張相留倩影咁樣啦。咁 tour 嘅開頭咧，佢每人俾咗2粒 con 仔啦，就係俾你最尾呢個喜力 pub 嘅位置咧，換2杯啤酒，你可以揀正常啦，亦都可以揀 zero alcohol 嘅 version。好型啊！呢個 bartender 姐姐。Hello。呢個就我哋嘅晚餐啦，都冇乜特別嘅，開心下咁解。第二朝我哋出發旅程啊，咁跟住等緊巴士嘅時候就發現啦，對面有一個 signage 寫住 No public peeing, it's illegal。究竟有幾多人喺街頭屙尿呢？哦，hello 係我啊，唔係我冇喺街頭屙尿，俾大家睇我樣咁解。到啫。荷蘭作為單車之國啊，遊客嚟到呢個國家有啲嘢一定要做嘅。城市除咗呢啲紅磚嘅屋仔之外呢，有時都會見到啲摩迪建築嘅。今日我哋主要嘅任務呢，就係參加單車自駕遊啊！上網參加咗一個 bike tour 啦，咁就跟佢個 app 行，沿住佢指定嘅導賞路線啦，咁就沿途會經過一個渡海小輪啦，5分鐘就可以過咗河噶啦，你仲可以帶埋你架單車上船添。咁我哋呢個4-5個鐘嘅 tour 咁就路過風車啦，好似我而家我哋呢度咁樣，其實得一個嘅啫，因為風車已經絕無僅有啦喺荷蘭。咁跟住仲路過啲田野啦，同埋去到個牧場啦。咁啊，因為冇手影啊，所以大家自行想像啦。喺荷蘭嘅 to do list 啊，不得不做嘅就係要食佢哋嘅 pavlovas 細 pancake 仔同埋薄薄嘅大 pancake， 嗱，可以配雪糕、配水果、配鹹點 cheese 啊 vegetable ham， 全部都可以。佢仲話呢啲 touch pancakes are similar to French cream pancakes。咁我就偷影姐姐喺度製作緊我哋嘅班戟仔咧，仲有細細個好似雞蛋仔，但係佢整起上嚟又勁似日式小丸子咁樣。啊，最尾我哋嗌咗2個大 pancake， 一鹹一甜啊！啊，睇到就好肚餓啦〜而
然後就嚟到我最期待嘅 Van Gogh Museum 部分啦。by the way，Vincent Van Gogh 唔係咁樣讀嘅，我上網查咗，佢應該叫做 Vincent Van Gogh， 好似都係好難讀，自己再 search 下啦。拜拜。同好多遊客一樣，我嚟到都係想親眼睇下梵高嘅作品啊，無論係真品或者仿製品都好。例如呢個 bedroom 啦，呢個就係 sunflowers。唔該，叔叔。喺呢啲色彩繽紛嘅畫作背後，其實有個 fun fact 嘅。梵高咧係會用唔同顏色嘅針線擺埋一齊，就係呢啲啦，咁嚟參考畫作嘅顏色配搭。平時見呢幅 Almond Blossom 見得多，而家先知道咧，其實係梵高處於人生低潮嘅時候，為啱啱出世嘅侄畫嘅畫，象徵住嗰侄帶嚟嘅喜悅同埋生命力。睇到我眼濕濕啊！果然藝術都係需要啲故事嘅。最後梗係要行下紀念品區啦，交俾我哋嘅特派記者分享下佢嘅收穫啦。所以頭先喺梵高廟之後咧，我就買咗好多 souvenir， 黐咗線咁好正好正，所以 souvenir 係最一定要去嘅地方。咁我就首先買咗呢個梵高嘅模型仔，咁係佢畫緊向日葵嘅嗰個場景。我將會擺喺我台面office 嘅台面。然之後另外咧，我再買咗梵高嘅畫像，黐喺我雪櫃。仲有密密 souvenir， 呢個係 Almond Blossom， 佢話俾佢個侄梵高買俾佢個侄嘅嗰幅代表生命力同埋新生命嘅。最後一個，我用咗好大嘅紙仔嚟讓自己唔好買太多嘅 souvenir， 跟住仲有 postcard。Thank you。喺荷蘭唔知係咪河多啊，所以其實啲蚊都幾多。呢個其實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要搬酒店嘅原因啊。所以拜拜啦，第一間酒店，然後我哋就去咗第二間酒店，靚好多，都貴好多，但係 at least 舒服好鬼多。咁為咗慶祝啦，我哋喺 Google Map 度揾咗間扒嚟腳啦。奇怪係呢間餐廳完全係冇客嘅，但係佢啲嘢好好食。地址我放 description，thanks。Sorry， 差啲唔記得路過啲荷蘭嘅運河要影下。喺呢個位，我諗起蔣生。But anyway， 我哋咧嚟咗一個 Sex Museum 啊，係一個 naughty 嘅地方啊，小朋友係唔可以入㗎。呢個怪叔叔有露料啊 ！Oh my god！但係我唔想俾人 block， 所以我冇 show 到俾大家睇 ，sorry。而呢一個變態嘅公仔，佢都會喺神秘嘅地方噴射出啲奇怪嘅嘢出嚟。Oh my god！ 去到旅程嘅第4日，我哋突然間發覺我哋係未食荷蘭菜，所以揾咗呢間餐廳，都幾好食㗎。地址放 description。佢有荷蘭版嘅吉列豬扒，仲有燉牛肉、溝樹泥勁香，仲有心太軟添啊！叻㗎！旅程嘅最後一日其實得半日啫，咁我哋咧就決定悠閒地咧喺市中心揾間早餐店食早餐。呢間 toast 勁香喎，淨係多士佢都有20幾款係專賣店嚟㗎，大力推介。地址請睇 description。手信 idea， 阿姆斯特丹可以買嘅2大方向係芝士同埋鬱金香製品。我喺機場仲喜遇呢一個真人版時鐘，睇落好似有個人匿咗喺個鐘嗰度咧，不停咁喺度畫個時分針。其實咧就係一條預拍片嚟嘅，就為你報時啊！有機會可以去朝聖下。以上就係我喺阿姆斯特丹嘅故事啦，下次再見。